因素去做呢個計劃嘅話咧，其實即係當然係其中一個因素啦。但係如果話真係將成副心血我哋去討論佢嗰個 political project 究竟係點嘅時候咧，唔係一樣即係比較好嘅做法咯。我自己覺得即係 at least 我哋而家即係做緊即係叫做維護青年權、捍衞青年權呢個咁樣嘅運動嘅時候咧，其實好大程度上我哋係要依靠住呢一個咁樣嘅佢哋用呢個咁嘅計劃嚟僭越剝削香港青年人嗰種即係根本上唔能夠自決、唔能夠有思考空間，你連講嘢都唔能夠講，即係其實呢個無論係政治陰謀又好，又或者係其他佢處理呢個因素，佢唔能夠上去大陸即係緝毒又好，即係有好多方法可以講㗎。但係即係最根本嘅問題，即係其實翻到去，即係點解往往就係當社會經濟不明朗因素更加劇烈嗰陣時候，政府要揾青年人嚟搞啫，因為青年人好摸咯，好碾你咯，好揼你咯，即係其實青年人就係一班超級弱勢，仲弱勢過即係我可以坦白咁講，我會覺得係即係社會係最弱勢。我諗緊就係一樣嘢就係、即係婦女佢都能夠即係為自己嗰、個即係權利去出聲，但係青年人係好少。即係就算係講緊即係頭先你所講嘅，即係一個階級問題，都係將青年人拉翻個階級嘅問題。即係其實有幾多個真係正視翻青年權呢個問題？即係我好想帶出呢一點。以前區議員專門打兩樣啫嘛，打青年，一係打呢個姐仔。而家咧，你哋俾姐仔人家好恰㗎啦。係啊。呢個係事實嚟。而家你喐你而家唔講姐仔㗎，喐你個人啫嘛。其實都等我補充翻少少，其實即係喺學生，即係譬如係有受害者係學生啦，但係其實學生聲音方面咧，好多時候都係即係比較抗拒去出面去反對，即係出嚟企出嚟反對啊，所以係即係比較容易即係去打咯，因為其實要應付考試啊，而且又比較分散，即係喺各區都有唔同嘅學校，跟住凡事如果想聯絡，譬如該校嘅學生會，可能要經過佢哋嘅學校呢一層先可以再聯絡到佢哋學生會，所以即係學生嗰個能力係會比較即係難去召集咯。好，阿齊，阿齊講埋之後，我唔係好知點解今次係嗌唔響，係咪因為喺細路度？因為正如你都講話，條底線係無罪解釋論，而家都洞穿咗，大家嗰個公眾費都唔係好大，我覺得呢個好弊嘅地方嚟。我唔知應該點樣再去講個問題啊，點都唔係青少年問題，我覺得點都要重新再講過佢。係即係我覺得人權問題呢個係一個好嘅講法，但係我唔知點解係而家係唔 work 呢樣嘢。之前同啲朋友喺度傾警權問題嘅時候咧，因為即係過一兩年比較多呢啲問題。即係大家其實傾落嘅時候有啲好根本嘅嘢嘅，即係覺得警察權力嚟自邊度咧？只能夠嚟自嘅法例。咩意思咧？就係唔能夠嚟自咧當事人嘅共識。如果警察嘅權力係可以嚟自當事人共識嘅時候咧，呢個社會咧係一個好危險同埋一個可以係一個好暴力嘅社會嚟嘅。我覺得今次呢一個 case 咧係一個咧好奇怪偷換佢哋同埋慢慢逼向呢條線嘅地方嚟嘅。究竟細路係啲咩嚟嘅咧？佢哋喺咩情況底下可以有自決權嘅咧？人權法其實一定程度上係保護呢班人咧。如果佢仲係未滿16或者甚至連10歲未滿嘅時候，咁嗰個 status 係點嘅樣嘅咧？同埋今次執行咧又彷彿又好似唔係警察，但係同警察又有關係。我覺得嗰個含含糊糊嘢係喺度逼緊過嚟，但係我覺得嗰個係一個如果開到嘅時候咧，大家接受嘅話係一個好壞嘅例嚟。咁我即係當然拉到臨尾，即係對於我嚟講係一個人權問題嚟嘅。但我唔知點解可以重新再講嗰人權問題，可以令到公眾覺得喂呢單嘢係一定要嗌停，即係點都唔係一個細路嘅問題咯。明白，即係其實係迴避去處理呢個社會上好基本嘅問題，即係話頭先呢位橫間三呢位年青人講嘅嚇。咁同埋亦都係有人提出咧呢個戴面即係 face mask 嘅，咁即係話如果今次年青人都係咁樣。係低頭嘅時候咧，係製造一個非常之唔好嘅後果。以後年青人唔識諗嘢㗎啦，係跟政府咧稍為恐嚇下咧，咁你就話清者自清，我冇事啊，就算係冇理嘅咧，都照做。咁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唔好嘅例子，亦都頭先有人提咗開咗唔好嘅例子。呢個對人權啊，對年青人、對兒童喺呢個社會上應該得到嘅照顧咧，係非常之違反嘅。
頭先都提到咧，就話有啲咩講兒童權利嗰度咧，我今日睇報紙都會見到話有人話有啲團體話即係年青人咧最失望啊，對於濫用藥物呢度係違反咗即係青年嗰個意願啊嗰個意見嘅。咁我哋睇翻佢講翻呢個成個香港嘅保護婦孺條例講嘅係乜嘢咧？保護啲乜嘢咧？原來好 basic 嘅，好基本嘅，你唔會俾人打，你唔會冇人照顧啊！你唔會俾人哋 sex abuse 啊或者之類咁嘅嘢啊！你有地方擠你，有院護照顧你，係呢啲好基本嘅嘢嘅。所以我頭先講話，亦都配合頭先即係橫間三嗰位哥哥咁講嘅，最基本嘅問題，我哋係咪要睇翻？即係其實有啲轉危為機嘅可以，呢次咧就好似話咧，唔好意思啊，有散機。呢次咧就係好似頭先都有啲人，即係有啲意思，即係話係咪嚟㗎啦？佢實做㗎啦。亦都有啲人提出你就話係咪可以唔俾佢唔做啊？我就覺得咧，就真係要諗諗，即係要諗諗。我哋係咪可以轉危為機？佢將呢一個咁樣好表面嘅問題，將佢轉嫁咗俾年青人嘅一個問題，我哋唔好理佢。我哋再睇翻，基本上點解會令到年青人咧會有呢啲問題？點解會令到成個社會咁樣睇年青人？點解會成個社會咁忽視人權？原來咧，去到而家講法例上咧，咩無罪推定論咧，啲人都會 neglect 嘅，都會睇差咗嘅，都唔理嘅。點解會有啲咁嘅嘢咧？咁樣，咁我都係發夢㗎啦，我即係幾廿歲人都係發夢㗎啦。佢話會唔會有啲夢想咧？就話即係我哋今晚傾完之後，會唔會有啲人咧就即係話會繼續嘅行動咧？包括年青人啦，最重要你哋。因為同你哋由呢度開始，應該其實就唔係你哋負擔嘅，唔係完全係你哋負擔嘅。不過你哋係作為一個好好嘅發動嘅力量。咁睇下，俾成個社會自己檢討下自己，點解會咁樣搞法咧？好，唔該，小雲。知講啦，好似頭先原本有嘢想講，我真係開咗啊！咁就諗翻少阿小西講公權力啊嗰啲反而我近來成日去諗一樣嘢咧，就係我發覺喺自己身邊嚇，我都好驚訝，即係近來同一啲即係朋友傾偈，或者即係可